咁依家呢個時間係9點半，過到嚟觀塘官賓有冇糖？朝聖下，咁啊食完放題。咁依家呢個時間咧人流都幾多，呢個好似幾刺激下喎。有人嘅。排緊隊咯呢度。哇！呢個小朋友玩到幾刺激下喎，其實對佢嚟講。哇！係喎教練，但係佢有個保安睇住。就係咁樣上過去咯。有一排排喎，呢個龍咁長。哇！哇！嗰邊有個綠色怪物喎，呢個。有女僕喎，你影唔影啊？嚇？女僕邊度啊？向前行咯，向前行咯。勁熱鬧喎。正常啊，正常啊。但係我覺得嗰個嘢好廉價，佢嗰個燈光好廉價，冇人會咁打燈㗎。我心諗我住喺度，俾你咁打燈做乜嘢啫？中秋慣咗，中秋冇冇煲蠟嘅，有冇一係咯玩激光？煲蠟就冇㗎啦。有啲人係飲酒同埋去。過嚟呢邊飲酒咯，可以。喂，算係好多人喎，而家其實。嗰度最多，睇下嗰邊。啲人咧陸陸續續入緊去你喎。諗下老㗎啦，都逼爆呢度。係咯，呢度都。我就喺呢度坐晒位嘅，基本上。係咯，係咯。而家就唔多啦。好似前面有個搖搖板嘅嘛，好似有個。邊度啊？我粒糖啊！陣間派咯，陣間見到小朋友派咯。我有帶備啲糖嘅，唔驚。有準備啊！啊，嗰度有招。當堂係咪自己走過嚟？好多人扮招喎，因為實 Q 啊嘛。即係點啊？嚟啦！扮招嘛，實 Q 咯。大招。00後聖地。呢啲咪坐喺度咯。係咯。大叫有冇 free 坑啊？有冇 free 坑啊？有冇 free 坑？咁作為免費聖地嚟講，官賓都其實都幾正㗎，今日天氣咁靚，又唔落雨，又舒服。啊，嗰邊有一堆人，咁坐喺度玩啤牌都幾過癮，早啲霸位啊，陣間冇位啊。我哋繼續向前行先啦，我哋行翻旺角啊！行翻旺角啊！有幾好 idea 喎！大哥，咁多人扮招點解？冇人扮榴蓮喎。呢度好似有活動喎，呢度搞咩啊？活動快揼係。搞個蘑菇啊！哦，氹氹轉。咁有啲人咧喺度食嘢。咁啊，前面好似有市集。嗰邊有啲叫做跳彈床咁樣嘅。哇！有市集喎。有啤酒喎。咁啊，45蚊。咁就係超級啲熱鬧嘅。咁啊，呢邊都有啲關東煮。咁啊，側邊都啲凳休息。哦，中國移動。呢度就係賣文具嘅。咁啊，上面有個舞台啦。漫遊觀塘海濱2025啊，都幾多檔主喺度擺檔。咁啊，前面就見到五星戰隊啊，同埋小朋友嘅僵屍型啊，五星戰隊。OK， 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好多小朋友過嚟呢邊行。哇！呢個型喎，呢個。哇！南瓜仔好得意啊，南瓜仔。幾得意喎！誒，南瓜仔。你嗰邊好似有人唱歌喎。喺度玩三國殺。唔係啊嘛？其實都係見到啲男嘅圍埋一齊嘅，男女啊少咯。前面好似有 event， 哇！呢個激光劍，激光劍，型啊型啊，最型啊你！
咁呢邊咧應該係00後多，過嚟見識下啊嘛。冇啊，冇爆點啊，好正常啊，好正常啊，好正常。今晚都好正常啊，今晚好正常。好安靜啊，好安靜。一定有爆嘅。做街訪唔啦。過嚟撐熱鬧咪算咯。誒，電鋸人喎。佢可以彈喎。即場彈音樂。佢哋好似有條 YouTube channel 好似係。誒，嗰邊好似有啲人喺度唱歌。咁啊，前面有一紮蕉。咁啊，大概10條蕉。咁啊，都見到一紮馬里奧啦。喂，呢個戚我戚啊，呢啲合理啦。交換糖。戚我戚。交換糖啊嘛。可以喎。佢話你啲糖臭嘅咁樣。咩料啊？呢啲糖臭嘅。哇！呢度好似好開心咁樣喎。有起碼幾十個人喺度聚集。呢度有 feel 啊！呢度有 feel， 呢度有 feel 啊！呢咪識朋友咯，識朋友呢啲。呢個猜妹喎呢度。咩啊？10後都10幾歲啦。15歲㗎啦。係咯。啊！呢邊放狗。咁啊，前面啲音樂都幾勁下嘅。O Park 係嘛 ？O Park 入邊就好似啲演唱會咁樣嘅。咁冇錢就喺外圍睇。呢邊小朋友過嚟嘅。小朋友啊，真係。蘭桂坊就多啲成年人啦。嗰啲就使得起。係咯，使得起錢。其實呢邊 cosplay 嗰個比例都唔係話好多。嗱，有個男人扮護士啊。即係佢人手細。扮女人。嗱，前面有個男人扮女人嘅護士嘅。開始多啦，開始多。而家10點鐘，鬆啲。呢度都係過嚟玩啤牌嘅啫。飲下啤酒。越嚟越多人咯，而家開始多人。咁啊，又遇到佢哋彈琴啦。後生嘅嗰陣我錯過咗啲精彩嘅嘢。青春係啊，青春。你唔 show call， 你幾時 show 啊？話呢邊係孫悟空啊，《西遊記》、馬里奧。而家先嚟啊啲啊。係啊。佢哋話取西經喎，取西經。即係睇嘅場面。佢唔係取西經，係取西經。搞咩咧？都幾癲。係定我聽錯咗？都幾癲。呢邊可以玩水喎，呢邊。嗱係咯。咩就係磨柱呢啲？嗱，搬佢過去。啱搬佢過去。哇！好激好激！玩水啊！玩水！呢邊可以聚餐咯。嗱呢度咯，食下嘢咁樣。仲要係聽日唔使翻工啊嘛，聽日禮拜六。你呢個係咯，呢度坐度舒服啊嘛，呢度。嗱，坐地都得，坐呢度又得。哇！呢啲係咪啲青山演出院定係呢個人形蜈蚣啊？呢個。呢度多啊，講晒粗口添。你做乜鬼嘢啊？咁樣係啊。妹係香港特係啊，佢揸條氈應該扮唔到㗎 ，MK 妹香港特產嚟㗎。咁就去翻出邊就係搭地鐵啦。咁啊，今集就去到呢度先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